Forevermark 嘅印記同埋佢嘅編號啦，非常之認真嘅。咁咧今日咧真係我第一次咧佩戴咁有份量嘅鑽石嘅頸鏈啦，係啊，同埋佢個設計啊，佢嘅光芒啊，真係好吸引到我咯。我而家先至明白咧點解啲人講咧 ，Diamond is a girl's best friend 咯。係啦，咁啊鑽石係女士們最好嘅朋友啦。而家其實帶住個心情如何？心情啊，好緊張又興奮，係啊，好唔想除落嚟。咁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承諾咧就係咧鑽石係絕對天然嘅，因為DTC 咧非常之嚴謹嘅，係會有一啲專家咧去審視。咁呢段平時咧，即係揀鑽石嘅時候，就到呢個聖誕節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晚咧大會咧就特別預備咗一份嘅聖誕禮物啦。咁啊，送俾 Vivian 嘅。咁不如有請我哋 DTC Forevermark 嘅項目經理 Mr. Jamie Morden 將呢份禮物咧，就係交到。May I now invite DTC Forever？ 哇，好殘眼，好靚。好啦，咁鑽石咧，Vivian 都講啦，女士們，今晚咧又多咗位好朋友啦。嗱，呢一條咧鑲有 DTC Forevermark 印記鑽石嘅頸鏈咧，總重咧超過3卡，而且個設計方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特別㗎，好精緻㗎。喺 DTC 度 ，thank you very much. Jamie, please remain on stage as we have more group photos. OK， 咁啊，不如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請翻剛才咧同我哋示範呢個鑽飾嘅 model 啦，同埋 DTC 嘅人員啦，以及 Bonita。咁大家企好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安排咧就傳媒朋友啦，可以上前少少啦，近距離咧影一影。係啦，大會方面都係發上俾大家嘅。Say cheese, smile。非常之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今晚嘅節目咧 ，I would like to thank Miss Bonita Zhang for the specially designed